咁分3組嘅，呢個第一組係藍色㗎啦，再加一支 cream， 呢個叫第一組。黃色加呢個咧就第二組。跟住呢個有個叫核心球，大家可以望下，佢裏面有個波仔嘅。咁呢個有啱 cream 嘅，呢一個叫第3組 ，OK， 3組嘢嚟嘅。咁佢個玩法咧，第一晚我哋就係呢一支要用半支，呢一啱要用半啱，跟住瞓覺㗎啦。第二日呢一支用半，呢個用一半瞓覺。第3日將呢一粒核心球抌落呢個 cream 度，攞支巾攪勻佢之後，用半啱瞓覺。第4晚又係用埋最後嗰一半。第5日剩餘嗰一半。第6日剩餘嗰一半就完成㗎啦。OK， 咁今日我哋就用第一組。第一組呢個咧，佢有少少淨化皮膚嘅作用嘅。OK， 所以如果你5日前又做 peeling 咧，就驚傷害你嘅皮膚或者太多啦。OK， 咁所以我哋係5日內之前唔好做嘅。俾大家睇啦，咁佢有一個叫 stopper 嘅嘢喺呢一度咧，就防礙佢會倒瀉啦。咁同埋大家你望下咧，佢呢度有兩藍色同埋一啲透明狀，其實係上下兩疊嘅嘢嘅。OK， 咁首先我而家要掹咗佢呢嚿啦，跟住咧。大家，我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啦。佢呢一度見唔見到？呢度係有一個鎖咁嘅形狀，呢度係2滴水，1滴水。OK， 鎖就好明顯鎖實咗呢一支啦，等佢冇嘢漏出嚟啦。呢個2滴水意思即係出水量多啲啦，呢個出水量少啲啦。跟住我哋就睇下低呢度啦，見唔見到呢度有一點啦？可能睇得唔清。呢度有一點嘅，我哋對準佢乜嘢，好似而家個鎖對住佢咧，就代表佢係鎖實咗嘅。OK， 咁如果譬如我而家我係想佢變成呢個叫做流出量多嘅，可能我就2滴水駁咗落呢一點度，連成一線啦。OK， 連成一線之後，跟住我撳落去用力，咁佢就會通咗啦。咁我就要熬佢，咁佢就熬勻咗。大家熬勻咗就係咁啦。OK， 大家見唔見到？咁我哋就要今日咧就要用佢1半嘅份量，用佢1半嘅份量。OK， 咁咧你就可以扭開佢啦。跟住見到呢個有個 stopper 係咪？都係有一塊嘢嘅，我哋要拎開佢。都幾實下嘅，因為佢唔實咧，佢會漏啊，見唔見到？我掹佢出嚟，擺埋一邊先。跟住咧，我就用佢1半嘅份量 ，OK， 1半嘅份量。咁咧，我有額頭用器啦，咁我擠少少出嚟，慢慢少少按壓，少少成。雖然我睇韓國佢哋講咧，可能會有少少吉吉地嘅感覺。但係我咧自己用咧，第一次用咧都冇呢個感覺嘅。呢個咧都係有少少佢可以幫你做深層清潔，打開你嘅皮膚嘅呢一樣嘢啦。大家見到我塊面其實而家真係靚㗎嚇，嗱有斑嘅位我又再要搽佢足少少啦。虎紋位咧，我有多少少啦，鼻哥我又會啦。咁呢個我講過啦，呢個你可以近眼多少少都冇咁驚嘅，唔同鑽石啦。跟住我塊面呢一笪斑，我最心頭大患，我又可以叫佢搽多少少啦。嗱，呢個你會發覺咧，簡單過種鑽石嘅，咁但係佢又唔可以代替到鑽石嘅喎。因為鑽石係貨我哋嘅子細胞，係細胞 BB， 咁呢個係我哋細胞媽媽兩樣回事嚟嘅。但係呢個用完之後，皮膚係好飽滿㗎，我想話俾大家聽，係勁飽滿嘅，同係好滑嘅。就估呢個差唔多用咗半支啦 ，OK？ 咁咧，大家記得頭先有個
有一支嘢咁樣啦，我哋就吸翻落去啦，跟住個蓋扭翻實佢啦。咁咧呢一度記唔記得我話有2滴水、1滴水同埋有個鎖嘅？咁咧我就扭翻個鎖翻實佢噶啦，跟住加翻呢個 stopper，咁就安全，我就擺翻落個盒度。嗰個留翻我第4日用噶啦 ，OK？ 咁我咪講第一組除咗呢一啱嘢之後咧，仲有呢支 cream 嘅，記唔記得？呢支 cream 都係用一半，頭先講過藍色完之後就係我哋呢一支 cream， 因為呢支 cream 咧我哋好難咧睇到佢一半係幾多，真係要斷估嘅。咁咧我自己咧大概啦嚇，咁呢度係1下、2下。3下，因為其實唔係好多嘅咋，夠噶啦。咁已經我覺得冇咗一半啦，跟住多少少，係咁多。OK， 如果唔係咧，你第4日唔夠用噶啦。咁所以呢個咧就用頭先我教你嘅方法，頭分一半，係咪？咁樣搽完之後，呢度搽好滑啊！佢呢隻 cream， 跟住咧呢個1、2、3。1、2、3，1、2、3。如果你額頭呢度比較高咧，就跌落嚟，成塊面搽，唔好翻轉頭搽，盡量都係咁樣。好滑，我想講，我搞掂咗啦。咁俾大家睇下個整完個效果就係咁啦。其實都本身你見到我皮膚都係有光澤嘅。咁而家做完之後都繼續有光澤。咁呢個就係我哋做咗第一組呢2支嘅呢一組嘅產品咧。佢呢個同藍色個情況係一樣。大家望下佢個精華有2浸嘅黃色同埋透明色嘅，見唔見到 ？OK。咁佢呢個有個 stopper 嘅，我哋就掹開佢。咁咧，大家可以望到咧，近嘅呢個係一個鎖，呢個係1滴水，呢個2滴水，呢個係一個鎖嚟嘅。OK， 咁咧下邊咧亦都有一個點嘅，我唔知大家睇得清楚，有個點嘅。當個鎖對住個點咧，就係代表佢鎖住咗、lock 住咗啲嘢唔會走出嚟嘅。咁1滴水就係出水量啦，2滴水亦都係多啲嘅出水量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當要開始嘅時候咧，我想多啲水啦，我就將嗰個水嗰個位咧對住嗰個點，我就將嗰2滴水對咗呢個點度。OK， 對咗點之後咧，我哋大力撳落去，我哋原本有2浸嘅，一撳落去之後咧，佢就 mix 埋，跟住你就熬啦，要用啲力嘅，熬勻咗佢啦。好啦，熬勻咗佢啦，你見唔見有啲就跌咗落嚟啦？我自己通常就會咁熬勻佢之後咧，呢一個位 ，OK， 呢個我哋就會扭開佢啦。OK， 嗱，我哋係要用一半嘅。咁呢度一樣同尋日藍色一樣啦，係有個位咧係叫塞住咗佢嗰個針口嘅，唔係針口啦，即係個 syringe 個口啦，掹佢出嚟。咁咧，其實你就可以慢慢擠出嚟，跟住慢慢推落塊面度啦。咁我哋係用一半嘅，咁你大概留意個樽嗰個位置啦。咁今日就係黃色，尋日就係藍色嘅。咁呢個咧，亦都係滋潤我哋塊面嘅，俾多啲營養我哋嘅毛細胞。好，嗱呢個就大概用咗一半啦。咁咧，我哋而家要做嘅咧，首先就頭先嗰個，我要塞翻佢啦。OK， 跟住扭翻實佢，跟住呢一個。我扭翻嗰個
叫做嗰粒鎖對住佢鎖翻實佢啦，跟住撻翻實佢，係啦，咁就留翻我哋第5晚用。大家見唔見到？咁咧跟住落嚟咧就要用我哋第2 set 黃色呢個系列裏面支嘅呢一支 cream 啦。呢個記唔記得尋日我哋整完藍色都係整佢一半噶嘛 ？OK， 咁而家黃色之後呢一個都係用一半，呢個1條啦，呢個2條啦，呢個3，咁咧咁一樣咧用嗰個手法啦。呢個 cream 咧係特別滑嘅。佢真係好滑，係呢個 cream。哇！我直頭有個衝動可以想問下佢可唔可以淨係要呢支 cream？佢真係好潤好滑呢一隻。大家望唔望到嗰個滑嘅程度黐線？好。咁聽朝咧，我而家咁樣就會瞓覺㗎啦。咁聽朝起身咧，就咁洗面啦。噴太水啦，跟住我就會做一個2號面膜 ，OK， 即係滋潤面膜。之後我就搽我哋嘅基礎啦，包括我哋4個精華、2支 cream，OK， 咁我就完成咗我今日第2晚嘅呢一個護理。大家見唔見到呢個樽？呢個有個波仔 ，OK， 呢個波仔好輕嘅就其實我哋叫核心球啦。咁咧開咗個蓋。OK， 跟住裏面有個核心球，見唔見到？我而家開咗個啱 cream 先。咁咧，呢個就係個啱 cream 啦。咁咧，裏面就係咁樣嘅 cream。見唔見到個波波？咁就倒落呢一個 cream 度。跟住咧，佢有個羹仔嘅。個波波喺度啦，咁咧我就要溶化於呢一啱 cream 度啦，要將佢攪勻，好似整嘢食咁。到啦，咁我一攪勻晒噶啦。咁你而家見到佢當係一啱咁樣啦，咁我就切一半咯。即係我自己今晚咧就用半啱嘅 cream。咁呢個 cream 咧，我哋就要慢慢推落我哋面度啦。咁咧，所以呢個就 total 係一個6日嘅療程啦。我將啲 cream 全部擺晒落面先，跟住我可以擺低呢一啱嘢。咁比起黃油 cream 咧，呢個就簡單好多噶啦，已經。OK， 咁我就冚翻個蓋先嚇，俾時間我。係。因為所有嘢都一半一半啊，咁 total 6晚，咁而家唔好嘥啦，將個羹剩翻個少少 cream 都攞埋啦，跟住咧就用我哋嘅之前講嗰個手法啦，就額頭就係一半啦，跟住咁樣按啦。哇！呢個有啲人參味喎，我唔知係咪我錯覺咧？我覺得好有人參嘅味道喺入面喎，唔知係咪有人參咧？我要翻去再睇多次佢嗰個資料，因為好清新嘅藥材味啊！我覺得係有少少藥材味，唔係嗰啲香料嘅味，係有少少類似人參咁嘅味入面。哇！好潤啊！但係佢唔係立，唔係黃油 cream 嗰種立嘅嗰種感覺嘅喎。嗱，我又再講多次點樣推啦。咁就額頭咧就一半咁樣推，唔好翻轉頭，唔好咁樣推。我哋係向一個方向推啦。跟住咧，嗱呢個我眼都照按㗎嚇。嗱，我哋叫1、2、3，唔好翻轉頭，唔好咁樣推翻轉頭。我哋1、2、3，跟住落翻啲1、2、3，跟住落翻啲1、2、3，同埋由下至上，由內至外
1、2、3，1、2、3，1、2、3，你可以咁樣。其實大家見到咧，慢慢咧已經呢個 cream 咧已經推進塊面噶啦。呢個就全部係俾母細胞嘅一啲營養嚟嘅，呢啲非常之正，同埋係即時再白淨咗。其實頭呢3晚咧，前晚、尋晚同今晚咧 ，Hello Sandy， 我自己每一次搽完佢哋嘅呢個嗰晚要搽嘅嗰啲護膚產品之後咧，我都覺得係好水潤，即係好靚嘅。咁但係咧瞓醒咧，我就覺得會乾嘅。咁我唔知今日呢一個會唔會聽朝起身會乾啊？但係我 so far 感覺，我覺得佢好潤，係啦。但係又冇黃油 cream 嗰種油嘅感覺。呢個係好絲滑啊，即係好係咯，好似嗰啲絲巾嗰種咧，好滑捋捋。成個皮膚好滑溜嘅感覺嘅，而家係。咁你搽完呢個之後咧，基本上咧就可以瞓覺噶啦。所以咧，我覺得即係我個人，我覺得 CPR 雖然係要做6日啊嚇，但係咧我又覺得好快過呢6日，即係每日做嘅嘢好比較輕騎啊。即係我諗最耐就係要而家呢一個 cream 啊，因為之前嗰啲咧係水狀咧，其實即係捽兩捽慢慢都入咗皮膚嘅，都好快。係啊，其實而家都捽到差唔多嘅，跟住慢慢就等自己嘅皮膚可以去吸，咁就已經完全推晒入塊面度㗎啦。個效果非常之好，咁而家咁就已經係可以隨時準備瞓覺啦。咁呢個係 CPR 第3組嘅效果，即係完成咗一半啦。跟住第4晚即係聽晚就做翻最後嘅一半藍色啦，同埋呢支 cream 嗰一半啦。第5日晚咧就用翻黃色最後一半啦，同埋呢一支 cream 嘅最後一半啦。咁第6晚最後一晚咧就同我今晚個 cream 一樣，但係因為我核心球已經倒咗入去啦，咁所以第6晚做埋佢之後，我就完成晒第2次嘅我嘅 CPR 啦。跟住完成咗之後咧，我就應該15日之後咧就繼續種翻轉嘅 ，OK。